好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看圖識股啊！我係 K 仔。咁講多次啦，我哋呢個節目咧係純粹分享投資經驗嘅，不構成咧任何投資建議嘅。我哋講下今個禮拜啦。咁今個禮拜咧就其實嗰個格局咧都係腳沉底啊，可以話係啊。如果我哋睇翻呢個。如果我哋睇翻呢個恆指咧，其實可以話咧，今個禮拜咧係再下一城嘅，再下一級啊！上星期咧就守咗喺25,300點啦嘅支持位，今個星期咧就變咗阻力位喎。咁咧就最低就去到24,200啊！上邊咧25,300嘅嗰個位度咧就頂住咗嘅。跟住咧我哋再睇下咧呢個恆指啊。道指啦，道指咧其實就嗰個阻力位咧就都係差唔多嘅，其實就係46,500就變成咗阻力位啦。200天線又成為咗阻力位啦。之前咧就基本上係支持位嚟嘅。納指同標指都一樣嘅，就走咗落去200天線之下啦。圖係可以自己打去揾嚟睇下嘅。另外就係基本上咧 VIX 嘅指數咧就冇乜點錄回翻落啦，都係喺25度啦。即係換言之，即係話個市即係都波動都好大嘅，風險都好大嘅。大家最好咧都係如果真係要做買賣咧，就輕身，即係個倉就要輕啲啦嚇。我哋咧上星期講過咧，就係金價咧好大機會咧就直撲咧就4,400嘅美元嘅。結果咧係啦4,400美元嘅，但係咧就不出幾小時咧。就馬上實現啦，而家去到4,498，咁咧就下一站就去到4,100，結果咧就禮拜一咧就已經跌到去4,300啊，跟住亦都去過4,100呢啲位嘅，咁就大概就係200天線呢啲位啦，彈翻上嚟啦。我呢個咧就喺星期五錄影嘅，星期五錄影咧就中午錄影嘅，就升翻上去4,400呢啲位啦，金啦或者係其他貴金屬咧，我覺得暫時都應該係要觀望嘅，即係最好就唔好去買啦，起碼你等到個波幅減少啦，即係唔好錯得咁緊要啦，形成一個短期底部咧先至考慮嘅。傳統上嚟講咧，如果美國嘅大市啊，即係或者一啲重要嘅股份咧跌到去200天線嘅話咧，其實就都基本上接近一個即係熊市，咁就可以考慮沽空嘅。我呢個禮拜亦都選擇咗幾隻咧，就挨緊呢啲位咧，即係穿緊200天線嘅咧，我就去沽空咗4隻，就包括咧呢個係PLTR 啦，TSLA 啦就 Tesla 啦嚇，MRCY 啦同埋 LVS 咧即係話咧係呢個金沙嘅，全部都小注一試啦。暫時嚟講個股價都符合我預期走勢嘅，就係話即係向下行嘅，所以都 OK 嘅。好多咧都跌穿咗嗰個頸線嘅，其實係啊。好，就至於港股方面咧，就我睇下先啊，我有冇mark低？冇擺落去。至於港股方面咧，就買入嘅唔多嘅，止賺同止蝕都一大堆啊。例如中國平安咧，我止賺咗啦。我買咗好耐啊，買咗成大半年嘅。就賺咗少少就收咗工啦，所謂嘅。太保就都賺一啲啲，但係好少嘅啫，其實係。中煤能源同動電力咧都係嘅。都有微利啦，但係都總算冇倒蝕啦嚇。至於真係蝕咗嘅咧，其實就會係隻金風科技，金風科技。就2208啦。基本上我太心急啦。嗰個位啦，即係我原本睇到佢係一個類似 VCP 嘅位啦，但係就似乎就未形成得好啊。我就買咗啦，結果就止蝕咗，我就15個5毫7買，就14個2
咧就止蝕咗，咁啊蝕咗5至6%。咁啊呢個教訓都係教訓我應該買股要有紀律啦，咁啊嚇。咁啊今個禮拜比較理想咧，就係買咗零跑汽車9863，咁啊形態咧係雙底嘅。咁啊今次我都叫做幾遵守紀律啦。咁啊佢穿咗頸線咧，我就買啦。咁啊頸線就46.1度啦，咁就買咗啦。咁啊升咗，而家升咗去星期五啦，升咗去48蚊。咁啊似乎都有，而且係一支大陽燭嚟嘅。咁啊有望咧就突破50嘅。咁啊呢隻係啦，呢個就係呢個，大家睇得清楚啦。呢個圖係啊，咁咧就叫做算啊，今次唔錯啊，即係按住個圖形咁買啦，可以話係。咁另外一個都接近按住圖形咁買咧，就係比亞迪1211。111就大半年前就開始下跌啦，一路跌咗落去咧，就近排啦，即係呢今年翻嚟咧，就開始有形成一個大圓底啊。咁我就係102蚊就買入嘅，咁啊而家去咗106，咁啊唔算話係即係賺啲咩錢啦，不過咧就起碼都合乎我嘅預期嘅。咁我認為咧，如果真係要撈底咧，即係應該揾呢一類股份嚟撈嘅，咁就好過咧就即係坊間而家好多人都叫人哋去撈呢個騰訊啊、阿里巴巴啦，咁啊呢個睇你觀點上啦嚇，即係有啲人純粹從估值上覺得好抵買啦嚇，咁我就通常都係要睇佢嗰個技術走勢嘅。咁啊技術形態唔好咧，我都唔會買嘅。即使所謂嘅估值好低嘅話，因為我覺得估值低有機會都低處未算低嘅，因為股市其實往往其實就係偏離嗰啲所謂嘅公允估值嘅，其實好多時都係啊。咁啊大陸股咧就有部分係有回穩嘅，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留意下有冇啲類似大圓底啊，或者係形成一啲雙底形態啦，咁又咁樣買會比較穩陣啲啦嚇。咁啊之前咧我講過嘅商品咧，就暫時嚟講咧都冇乜大變化。如果從一個中長期嚟睇，雖然咧即係近短期嚟講佢係大回落啦嚇。咁啊貴金屬裏邊咧就特別係以呢個白金咧就 PALL 咧就回得比較低嘅，就已經走到去50週線嗰啲位啦。咁啊有機會再跌咧，就會跌入去嗰個我哋之前講嘅 caution 啊，即係由一個牛市進入 caution 啊。但其他咧其實都仍然係維持咗接近牛市嘅狀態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可以。總之就係，但係就喺牛市之中咧，佢都有個回調噶嘛。咁啊，呢回調嘅時候，如果你免得過就唔好揸啦，即係除非你真係好有耐性嘅人啦，咁就都即係可以買下嘅。不過我覺得我自己就冇嘅，我自己冇買嘅啊。咁就所以我基本上咧，將所有嘅貴金屬嘅股咧，我都清咗倉嘅啊。咁啊，大致係講咁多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咁啊，簡單嚟講，今個禮拜都係大市沉底啦。咁就已經提咗幾樣嘢啦，就不妨關注下比亞迪嘅大圓底啦。咁啊，同埋零跑汽車嘅雙底啦，呢啲都可以留意嘅。貴金屬就未穩，就不宜沾手啦。咁啊，而且我覺得騰訊同阿里都應該未見底嘅啊。OK，今個禮拜我到呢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